Hello，咁而家我教大家當有單嚟嘅時候應該點樣接。咁當有單嚟嘅時候呢，個部機係會有聲音通知你，同埋個彈一個盒出嚟嘅。呢個盒呢，就會問你究竟係灰色呢個掣就代表佢會拒絕佢，綠色嗰個掣代表 accept。咁我哋將佢 accept 啦。咁內定嘅時間 collection 即係取餐就20分鐘。咁如果你想佢耐啲嘅，咁你就撳加號加時間。如果你唔需要覺得佢係10分鐘時間就夠嘅，咁你就撳個加號10分鐘。咁跟住撳 confirm，佢就會將嗰張單印出嚟。咁印咗出嚟之後呢，如果你個餐已經 ready 啦，咁你想通知個客人，喂，我個餐已經 ready 喎，咁我應該點做呢？咁去個 in progress 第二欄呢度，你就會見到嗰啲單之前嗰張單喺呢一度啦，咁你只需要 set as ready for collection，咁系統就會通知嗰個客咁佢話俾佢聽，佢個餐已經準備好咗啦，咁你嚟攞餐啦，咁樣樣撳 confirm。呢個時候系統就會寄一封 email 同埋message 佢嘅。咁佢攞咗之後你可以 set as complete，呢張單已經係做完噶啦，意思就係